哎，真係好啦，啊！哦，都看觀上嚟呢度同大家打個招呼先。唉，各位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，想嗰樣得嗰樣。希望今年咧乙巳年咧，大家樣樣都好，明年咧更加好過舊年啊！所謂照算不須紅雨撇啊！哇喺外國啲生意就可以放招我就避開一筆正，我二筆聲，我如今賺錢賺到可以將個招牌開。我呢就叫做鄧平海，我都話其實做好多生意嘅，我又賣下酒啦，又賣下燒肉啦，又賣下金錢肉啦咁。不過最快拉咧就梗係喺美國嗰度幫人炸下魚國啦。不過咁喎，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，我其實同我個妹咧嘢同有另一種生意嘅，就係將人家嘅兵器偷下。哎呀，偷嘢都係唔講得嘅，偷完之後攞去用，用完之後咪有錢啦。所謂賺錢者，只用頭腦，都不用動力嘅。我估到我都嚟做啦，你又會，咁就係咁樣。你明唔明我會啊？我就成日咧聽到你又叫我咩啊？野兔嚟啊！野兔嚟係你個車過嚟嘅啫。今日點啊？有啲咩找我翻嚟㗎嘛嚇？阿哥，我講你聽啦，我今日好大收穫啊！我咧偷咗3把劍。3把劍。係啊，其中一把咧就係太師個仔嘅。哎呀，太師個仔你夠膽偷啊？係啊，不過爭啲死咗啊！嚇死我啊！你估佢身係咁樣？咁你知啦，我好手法啫嘛，咁佢睇唔到，佢爭啲啫，我話。我哋記住咧，阿哥教過你嗰一招棉花鞭一掉嘅時候，我縱然係唔會傷害性命，其手亦傷㗎嘛。其實咁又唔好，傷人又唔係幾好嘅。咁啊係嘅。係啦，哥啊，你唔知啦，我唔知點解我而家近日嘅心情咧，總係心神恍惚。心情不快啊！係咩？等阿哥睇下你呢3把嘢係乜嘢嚟先得嘅。咩啊？阿妹，你真係啊！呢3把咧，唔使搞得咁緊要嘅，你跟住托到手啊！知啦，點啊？驗下佢啦！哎呀，阿哥一粒上手就知道龍與鳳，你睇下。啲3把咁嘅嘢，哎呀，喺邊度攞翻嚟話？你話太師度攞翻嚟？唔係一把係啫。邊把嚟太師嗰把啊？呢度咁風口？呢度咯，呢把。哦，3把都係流嘢嚟嘅。如果你俾阿太師知道啊，我哋啊何止要收招牌啊，擺埋先啦。
梗係唔得啦！你都做慣做熟噶啦，仲點會攞住次貨翻嚟呢一個份㗎？唔知啊嘛。真係。其實講開又是講啦。哦。冇一把寶劍咧，就及得我之前送俾阿二妃王子嗰把寶劍㗎。哦。嗰把寶劍啊，削鐵如泥，無影劍啊！真係好啦！我仲記得佢啊，上邊咧有兩行字，寫住誰得此劍，便為天下第啊！阿妹，你講還講硬係要成日記住嗰個二妃公子嘅。嗰把寶劍啊，來頭好大㗎。係就係，不過咁噃，自從你見完佢之後，日又思夜又想，總係望住嗰個二妃公子嘅歸來此處嘅，仲有添噃。你睇下你而家嗰個樣啊，當堂壞晒嗰啲衫啊，仲骨瘦如柴添啊！梗係啦。我哋共享天涯，到此亦得兩袖清風，還一生乜嘢債就乜嘢債啊！有相思債，有睇戲債，睇錢買飛就唔該你走得快。若果你俾錢買張飛，冇為咗你就大聲嗌，仲有添噃。如今為咗個相思債，不見心上人，心裏實不快。你話哥唔知道，其實佢想將你來帶壞，但係嘅如今想咁多，你以為阿哥唔知咩？查實我不快，我不快啊！有乜解啊？唔通乜嘢都向你來解咩？我中意點時我就點，唔使同你乜都咁交代嘅。你快啲同我去煲宵夜啦！好啦，最多幫你整下啲舊煲雞，就焗生蟹，整下啲落啲陳泥，就焗埋隻生蟹啦。我一定要咁做啦，我係咁先啦。唉，都唔生菜。我做完咗呢一種生意之後咧，我又要去做賣下做第二種生意至得。青雨夜，照花家。
動啊，人啊壞，可惜我無心啊，還那想我一桂花未開。我愛問若開，所以暗火紅街，先帝佢已經歸先難解，王權已立，經已暴壞落在今因為太後佢當下權，佢都未諗起嚟，其實呢個皇位應該係義妃嘅，可惜啊惠妃同婚後佢有冤仇，所以個皇位先至落喺我嘅手上嘅啫。啊，唔經唔覺嚟到呢個農村，風景都唔錯喎，等我周圍行下先得。我喺度休息啊！佔咗塊嘢㗎，你坐住。小心你，小心啲得啦，得我。你魚生女。我食。阿哥嚟啊！有客人送上門添，等我去睇下先得。係啊，呢位不如飲杯酒嚟幫襯下。飲酒？係啊。唔係幾曉㗎喎。咁樣啊？點會咧？飲下就曉㗎啦。隨便啦，冇所謂啊。哇！呢個人咁大牌佢，隨便啦咁樣喎。哎呀，你估你真係皇帝咩？咁大牌，我不過咧就睇中咗你佢嗰塊劍啊！客官有禮，有禮。請問有咩幫襯咁咧？哦，你真係要我幫襯啊？係啊。哦，咁冇所謂。咁你話要幫襯啊，我咪即管幫襯你啦。嗱，我講俾你聽啦。咩事啊？你多啲嚟我哋呢一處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嚟我哋呢度飲多啲酒咧，我講俾你聽啦。我哋呢度啊，好多高官、領導、拿督，好多嚟我哋呢度飲酒㗎。你嚟多啲咧，就會識多啲皇孫貴介啊！嗱，
大言不慚，真係啊！乜呢度好多拿督嘅咩？係啊，好多皇孫貴介啊！係啊，本來我真唔係幾想同你講嘢嘅啦。啊，望望下，你又幾動人懷嘅喎！可以放蕩迎來，呢對野蜜桃味，有一種撩人。我唔話俾你知啊！咩事啊？失禮，我咧。好多人啊，都因為我而嚟呢一度飲酒嘅，咁緊要？係啊，有咩吸引之處啦？又係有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話嚇你啊，你幾日前咋？當今日建文皇帝啊，佢見到我咋，哇，暈晒大浪喎，成個人啊喺嗰個聯架上邊跌咗落嚟啊！哎呀，我講俾人聽啊！呢個秘密嚟㗎，講咗俾人聽唔得了㗎。哦，有㗎，個建文帝你都見過啊？係啊，仲有啊。呢個秘密得你一個人知㗎咋。我一個人知嘅啫，全世界都冇人知。全世界冇人知啊！仲話見到你同一聲暈低。係啊，暈晒浪。真係好笑。真係冇意思啊！真係冇意思啊！雖然你天生自然，可惜我都未動於懷。快啲準備走一回，莫個書本啊作態去啦！我而家幫襯你啦，攞啲酒嚟啊！好啊，我去攞啲靚嘢睇下。哎呀，關公咩話？翻咗風添。嗱，呢位客官嚇？好正㗎，所有嗰啲咩領導啊、拿督啊，都好中意飲㗎。嗱，我裝俾你下，你知唔知啊？係極品嚟㗎，叫做玫瑰露、唔係猜錯，茅台。咦，你咁叻嘅？茅台係最極品㗎嘛？唔極品咩？仲有竹葉青啊！好。啊係喎，點解我斟兩杯嘅？得啦，我自己慢慢。係啊，慢慢飲啦嚇。點啊？哎呀，我幫你。得啦，唔錯啊！飲多啲，飲多杯啊！好啊。點啊？幾好。不過又爭啲㗎喎。爭啲。係啊，最好㗎咯你噃。又覺得係最好啦。爭最好我哋但㗎。係我總係覺得啲酒味不佳啫。酒味不佳啊？係啊。哦，咁唔係幾好㗎啫。唔係幾好啊？係。咁樣啊，好啦，不如我入去換，再換個俾你啦嚇。飲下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嚇，係啊，最好嘅味先啊。咁好啦，咁我收翻入去嚇，收翻入去先啦嚇。好啊。我都跌咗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唔緊要。跌咗喎。咁我入去先啦嚇。
咁你坐下先啊。嗯。嗱，你又話我哋呢度啲酒唔夠味咯。不過你咁，你嚟得多咧，飲下咁就慣㗎啦。咁啊，既然今日咁樣咯，咁不如咁啦。我諗你都係即係上翻去㗎啦，嗬？因為天時都唔早啦。我相信嗱，哎呀，我睇到你有啲疲倦態啊！我自己就唔覺得啦。嚇，係咩？你覺得我好攰咩？哎呀，嗱，你都未俾錢我點走啫？哎呀，客官啊，點解㗎？你嚟我度飲酒，我冇收你錢，你同我收翻轉頭喎？點解啫？點解啫？係咯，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咧就飲咗你一杯酒，係，但係你咧兩杯啊！兩杯又好，三杯亦都好啦。不過咁啊，點啊？你買咗我把劍噃，一把寶劍抵償啲酒，咁啊好大嘥啊！哎呀，佢係食飯神仙嚟嘅，乜你知道我偷咗你把刀咩？你把寶劍咩？咁係咪啊？啊！咁你起碼都俾翻啲錢我先走得㗎。咁幾多錢啊？最低限度都1000兩啦。1000兩啊！哎呀，我唔買啦，我俾翻你啦，企路。兄啊婆，家人。你奈何作賊，使我急馬憤，於情懷啊，好一朵嘢啊，偷話你，雖是天險撩人，奈何你竟然為非作歹啊！好一個賊美人，你一朝落網，今日10咩日，可以去遊街。寶劍又跌可以抵償，我勸你都唔好拉我街，拉你㗎啦！好啲家完全壞，何悲可笑什麼爭？如此深愛，我定要嚴懲家，我要愛一愛，我堅決標。
界派啊！好啦，我唔拉，唔阻，唔嗌啦。總之以後咪再拖，我原諒你。特需悲怨淚盈懷，起身啦！多謝晒。嗱，我多謝你啦。咁咧最多咁啦，我改過啦嘛。咁我咧就拆咗個招牌落嚟，同我阿哥咧就去翻鄉下耕下田，賣下世界咯。咁又唔使，我都見到你有多少才華，我都好想提攜你嘅，但係都唔敢喎。咁啊，你以後都唔好去偷嘢喎，你最緊要立馬臨崖啊！我要嘛，知道。阿輝，點解我諗就喺呢度人啊？我唔去啦，我喺度真係哎呀，好啦，哎呀，好啊，哎呀，哦，咁豆皮海啊！哎呀，我係豆皮海啊！佢啊，既然偷咗我仔嗰把寶劍，長明查咁黃啊，知道你哋啊就偷盜，哎人類，哎呀，將他處斬。大膽！哎，點解要將我放乖啊？仲要將我斬殺在當街？我只不過係做開嗰啲小買賣咋，不賣下兵器，做下鐵咁樣，都要將我殺啊刑懷，最多以後莫作此刑態咯。不如翻去乞食再當街算咯，都係我唔好帶咯。哎呀，大師啊，大師，咁樣最多我攞埋嗰支咕唧唧嘅鞋油咧，幫你玩嘅鞋。我買埋。咪啦，嗱，一人做事就一人當。你阿哥你冇嘢嘛？哎呀，起唔到身啦！哎呀，一人做事一人啱，唔關佢事嘅。嗰把劍咧就係我偷嘅。一人做事一人當，你要斬要殺就斬我殺我，唔能夠殺我阿哥。哎人類，嚇？將我處斬。喂，你個仔只不過一把劍啫嘛，要殺人一條人命喎。佢跪低咗咯，原來帶得北帝多真係有效嘅，等我鬧下佢先。你個死老嘢！哎呀，夠膽撩我，你講開我，信我真係鬧數咧！啊！哎呀，為後面嗰個男人啫嘛。死啊！嚇？點解係佢啊？平身。點解佢？其實我咧就好清楚佢兩人嘅底細嘅，斷估兩兄妹都唔會話私造軍械嘅。你以後就要小心查清楚，唔好任意安排啦，打佢啊吧！哎呀，咩事啊？
起身啦！主上恭喜，你翻嚟啦！今日你見到皇帝咩？我唔起喎。係啊，唔係喎，你頭先講我好早就見到嗰個建文皇帝，嗰個建文皇帝一見到你就暈低噶喎，點解你未見過嘅嚇？係啊，皇帝咧，我慣咗咁啊，隨口就噏啦嘛。係啊，當秘笈嘅啫，主上。嗱，皇帝我未見過，但王子咧我都見過下嘅。係啦，你又話將我攜帶嘅？係咯，哎呀，好皇帝，好主上，我一身都係膽㗎，哎呀，上身咧又可以用，下身又可以用，梗係啦有用。咩？梗係啦，東國之身有為國家匹夫之勇，就我將我晒啦！得啦，起身啦！你封我哋啊！多謝多謝。唔係咁容易封㗎，唔係咁容易，要去金陵大殿先至可以封嘅。係咁啊起身啦！呢個。因准你兩人為伴家，我哋同返金家。我都係愛惜天才，後來都自有分嘅家。買嚟去啦！咪住。咩啊？我想搞間鋪先。唉，唔使啦。唔係跟我出，我想搞掂間鋪咧，即係攞咗去俾人頂翻啲。唔使㗎啦，我而家跟住嗰個係皇帝嚟嘅，隨時嘅搭足士呢都有得你做啦。你要唔要間咁嘅嘢做乜咧？啊，去馬飯啦！發癲啊！哇，發飯啦！現職寡人為一左遠遊歸國界，盼願好永和諧，喜得美人和玉山。大明王子需二開，我一生人只有兩個願望，一係江山，二係美人。今日先帝駕崩歸來奔喪，奇怪啦，何解嚟到呢一處唔見咗嗰位如花少艾啦？哦，好耐冇見過皇帝。野荼薇喺邊處？野荼薇跟咗個當今天子回返金家啊！嚇！當今天子，呸！乜嘢當今天子啊？世上先帝駕崩，身體都未曾登基，點解你講得咁離奇古怪？哦，嗰個建文皇帝，一切都係太后嘅安排啊！建文皇帝，呸！當年踏出水金界，豈有建文？我已知道呀。
居住，一切慢慢安排啊！